Hello，咁咧，我就第一次嚟藏雲溫泉啦，我就 book 咗呢間喺最高嘅叫做最上高湯善德奶湯嘅溫泉酒店啦。咁我 book 呢間咧就日式榻榻米房咧就冇私人浴室嘅，咁咧入到嚟咧就係見到有洗手盆啦，跟住呢度咧就係洗手間啦，門口擺嘢噶啦，跟住就幾對胎咯。好，咁嚟睇下呢間房咧。有暖氣啦，咁佢呢間酒店係 pet friendly 嘅，咁我呢間房都係容許有帶寵物嚟嘅，係啦。咁呢，我都預約咗個私人風呂，一陣5點半啦，試下佢個溫泉啦。咁佢夜晚9點至到第二朝10點呢，如果冇人用呢，就唔使 book 嘅，就可以自由去用佢個風呂啦。哇，你睇下，咁我就好彩啦，book 嘅時候咧，佢做緊900幾，唔使1000蚊1晚連早餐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咧，我4日3夜裏面咧，其實都係3000蚊咯。但係咧，佢平時咧，淨係呢一隻房咧，唔係私人浴室同私人風呂咧，都要2000蚊1晚噶。你睇下，哇！